呢個終於到貨啦 ！V12勇氣，咁啊跟埋2粒電嘅，佢另外擺嘅。喂，大家睇睇，佢有埋個皮盒送埋嘅。咁啊，先嚟開箱視頻先。哇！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出廠嗰陣咧就未裝天線，因為我睇過之前佢話係可以裝外置天線啦。呢個應該係啦，SMA 位呢個。咁嗰陣時候就話咧，睇過啲宣傳片就講佢呢隻勇氣咧就有2個模式嘅，一個咧模式就係佢內置天線嘅模式。咁啊玩啲細機仔，唔使飛咁遠嘅時候就會方便啲，冇嗰條天線隔出嚟啊嘛。咁第二個模式就係佢你可以裝個外置天線，咁啊飛遠程就會着數啲。睇下先啊，應該有送埋嘅，我相信佢。係啦，見到啦呢條，有啲似 TBS 嘅嗰啲天線咁樣喎都，就咁樣。咁啊有啲配件跟埋充電線，咁少量嘅改裝配件啦。呢個應該係2維碼嘅說明書啦。咁有啲貼紙，咁喺度啦。咁就跟住咧，有條帶，冇啦，啲嘢就差唔多啦，開晒出嚟啦。咁就外觀上可以先比較下呢隻控先啦。如果大家有用開呢隻控咧，就會知道大概大細係點樣啦，實際嗰啲手感係點樣啦。咁呢個對比翻現場對翻，呢個係略為細少少，高度差唔多，但係咧咁樣睇下正面啲，咁咪有個比較咯。咁我仲有呢隻控嘅，呢隻就係 iFi 嘅 Commando 8嘅勇氣。咁佢呢隻就會略為大少少，但係都合理啊，因為始終嚟講佢係雙發射啊，冇記錯，因為雙發射咁1火嘅，咁就佢個路線係比較係介乎呢隻控同埋呢隻控嘅中間咁樣，我覺得合理嘅，所以如果大細大翻少少都可以接受嘅。有個比較啦。咁好啦，咁就開箱嘅呢部分咧就講住咁多先。好，咁依家咧就準備開個遙控器俾大家睇下。咁佢開控嘅方法咧就同一般遙控器有啲唔同嘅，佢係需要2隻手指同一時間撳住中間呢2粒紅色掣，咁先開機嘅。歡迎使用 HTX。咁佢個 ready 嘅速度都算快嘅，因為始終都係嗰個 H7 芯片運算得比較快啲啦。咁佢個作業系統咧就係用 Act 嗰個 TX 呢個作業系統，咁都幾近似係 OpenTX 嘅界面嘅。有啲相似嘅，呢個咧就係 ELS 嗰個發射模組啦。出翻去先。咁佢個呢個5維件咧個質感都唔錯嘅，我感覺係咔咔聲啦。咁同埋左右都係佢嘅，呢個就滾輪式設計嘅5維件。咁同埋呢個遙控器咧有個幾好嘅設計嘅，就係佢有埋內置天線，佢亦都可以外置天線。咁即係當你如果要遠航嘅時候，即係飛遠嘅嗰信號要強嘅話咧，就加個外置天線上去就會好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嫌佢阻埞，想話近地飛，即係玩啲細機仔就夠嘅，咁用翻佢內置天線已經好足夠嘅。咁呢個就比較罕有嘅設計啦，即係暫時未見到有其他市面上嘅牌子有個咁樣嘅設計。咁手感都唔錯嘅，啲掣位 OK 嘅。咁前面有6個備用嘅掣位啦，備用嘅閘掣啦，上面有4個，同埋後面有2個滾輪。攞上手個手感重量都 OK 嘅。
可能係因為佢用嘅大電咧，就感覺上咧，我覺得係略為比起Radio Master 嘅 GX12 呢隻控咧就墜少少，但係實際上擺落去個磅度咧，你要稱嘅話，呢隻控咧就係會輕啲嘅，呢個得個500幾 gram，嗰隻咧就600幾 gram。嗱，咁佢後面咧就有2支杆嘅收藏位置，設計得唔錯，但係有少少缺點就係佢比較鬆嘅，好容易甩出嚟嘅。我試過甩過啦，咁就希望遲啲又會有啲改善啦。太過鬆得滯啊，覺得。咁呢個支杆拆得到出嚟嘅話咧，都用得幾方便咯，會係。個反應都好快嘅，好靈敏嘅。咁另外有一樣嘢啦，咁就都聽過有啲朋友就反映過，就話佢個電池咧就好容易鬆出嚟。即係意思即係點樣咧？譬如你玩下嗰陣，你唔覺意摁一摁個遙控器，咁佢突然之間會熄機嘅。個原因即係後尾都研究過，就係原來係個電池容易走位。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呢度其實係一個好薄嘅膠嚟到冚住，仲要係軟膠啊，冚住呢個電池啫。咁當你個電池同埋嗰個電池比較大嚿啦、重身啦，佢係好容易掉落嚟嘅。咁啊變咗咧就會比較麻煩嘅。咁後尾咧我就喺呢啲位封少少熱熔膠上去，咁就封完之後咧測試過啦，真係點樣掟都唔甩出嚟啦。咁要係一個幾好嘅補救方法。嗱，咁跟住後面佢就有2個散熱線，咁就當你開咗譬如1火嘅時候咧，咁啊一段時間佢偵測到比較熱嘅時候咧就會自動着㗎。咁但係因為依家就未曾開佢，就未見到佢着住。咁啊散熱效果都唔錯嘅，同埋呢度有個外置嘅擴充槽啦。O.K. 嘅，整體嚟講，呢隻遙控器嘅俾我嘅，即係我俾佢評分啊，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因為始終都係有幾個突破性嘅設計啦，譬如咁樣又可以我加個外置天線啦，咁啊兩支杆又拆得到出嚟用啦，即係拆得到出嚟方便收藏啦，咁都唔錯嘅。呢個滾輪啦，個手感都唔錯，係啦。咁就仲有睇埋。呢度，呢個咁記住，如果當你選擇外置天線嘅時候，呢度有得撳嘅內置天線或者外置天線。如果你撳咗外置天線，記得一定要裝翻呢條天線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有機會谷壞裏邊個發射機噶啦。係呢個要注意翻啫。其他個操作界面都唔錯，幾算係容易上手嘅。同埋咧，閂遙控器都係一樣，2個掣同一時間撳佢，同埋佢好快就閂得到嘅，唔使1秒鐘即刻熄到嘅。係咁多先。